歡迎大家嚟到 Doctor Psychology 嘅 Side Purpose Podcast。今日又係揾咗一個學生嚇，咁佢呢個背景啊，或者而家做緊嘅嘢咧，我相信都係好特別嘅。呢位學生咧，即係我以前嘅學生咧，就叫 Janet 啊。Janet 同大家 say 個 hi 先。Hello，大家好，我叫 Janet。係啦，Janet 以前係 psychology 嘅學生啦，而家喺英國咧就讀緊一個好特別嘅 master 係咩咧？Janet？我讀緊 Master of Performance，就係 Major Piano 嘅。鋼琴表演啊，music piano performance 啊，咁不係，如同大家講下你嘅psychology 嘅 background 啦，或者你嘅 music 嘅 background 係點樣，俾我哋嘅聽眾知下。我18年咧就即係跟阿 Lo 讀晒 call 啦，跟住之後就繼續讀誒、大學咧都係讀晒 call 啦。嗯咁學琴呢樣嘢咧，我諗5歲開始嗯，係啦，由一啲之前 Tom Lee 嘅一啲唱遊班開始空理學起嘅，琴行，係啦，咁啊當時就阿媽嗌你去啦，通常都係。係啊，阿係啊，媽嗌。半逼半唔情願咁啊，彈咗可能彈到13、14歲、14、15歲嘅時候咧，我聽聞你就開始，突然間中意咗音樂，真係真心中意咗音樂，係咪啊？係嘅，係嗰陣時有個機緣巧合，就係咁入咗學校嘅合唱團啦。咁嗰陣時嘅中學咧幾睇重音樂呢一樣嘢，嗯，咁所以咧咁啱咧就有呢個機會啊，俾老師叫咗去做伴奏啦。跟住先發覺，哇！原來咩叫音樂嘅力量咧？即係有啲嘢嗯就可能用字解釋唔到，係一種感覺嚟嘅。嗯，係啦，咁就開始產生咗，原來自己揾到一樣好似幾中意嘅嘢喎。係咪一種成功感嚟嘅咧？嗰個 moment。其實嗰種 moment 係好似入咗一種 flow 嘅狀態，OK，係，係啦，音樂咁表演好神奇，係特別容易有 flow 啊。係好神奇嘅，完全可能你個3分鐘、4分鐘，你完全就係好 focus 喺一樣嘢，反而你就會，你再完咗嗰首音樂出翻嚟之後，你就會覺得哇，好嗰種感正。覺好正，係。就係嗰啲咁樣嘅經驗，令到你覺得我真係開始係真係內在地喜歡上音樂呢一回事啦，係咪啊？係。當時14、15歲嘅時候，你嘅彈琴嘅 level 去到咩水平啦？已經誒，大約演奏級嘅水平咯。哇！即係如果你要講證書嚟講嘅話，14、15歲即係演奏級，其實你已經好犀利噶咯喎，你即係你有好 talented 嘅啦，本身你已經其實算係咪啊？即係我當然你係好努力 practice 啦嚇。可以咁講嘅，即係你有個 qualification 證明到，哦，你彈琴係有一定嘅水平咁樣樣。但起碼你係可以去到嗰個位啦。有啲人係你知彈好耐都去唔到嗰個位噶嘛，演奏級喎，係咪啊？即係我知道咧，香港嘅學生 standard 咧，即係為咗升學定咩就8級就停噶啦嘛。係，而家咧，其實我之前都有即係 keep 住教學生啦。而家嘅近況就係、好多人都有8級，但係你係繼唔繼續到繼續去為咗音樂去彈琴，即係好純粹嘅彈琴，就可能未必咯。係因為佢哋都係為咗某啲原因或者某啲條件去，哦，到8級啊可以休息啦就停啦。係啦，想當年可能我都係即係我都係咁嘅樣，所以去考級咁樣樣咯。但係你點樣可以衝破到8級呢個 threshold，直接再去到演奏級嘅咧？當年啊，呢個都係8級嗰陣時咧，我又考完之後咧，就諗住同阿媽講話我唔學噶啦。係咯係咯係咯，但係咧，就係正正喺嗰段時間，14、15歲嗰段時間咧，就話去咗做伴奏啊，即係接觸咗好多音樂嘅類型，跟住我發覺，係我自己主動要繼續學嘅。跟住其實你咁你係即係中意噶啦，其實已經。係啦，咁就真係自己主動去學，主動去練，咁就即係以前可能要阿媽逼練琴啊，但係之後就真係靠自己去嗯，練咯。即係自己主動去
努力去突破唔同嘅關卡啦，咁樣。嗯。咁然之後16歲就已經演奏級啦，咁中間都係 keep 住一直就係練琴啊或者表演嘅都有。有嘅，但係去到大學嘅時候係有段時間偏向有即係偏向有放棄嘅念頭嘅，係，係啊，咁點解會因為重燃翻呢樣嘢咧？又，因為我覺得誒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啦，可能自己之前未成長啊，即係嗯講緊未夠自信啦，嗯覺得自己做唔到啊，呢一啲好質疑嘅聲音啊，嗰陣時嗯都仲係十幾歲，咁嗯又未經歷過一啲即係未經歷過誒一啲嘢啊，咁所以就會好快就即係放棄考入去音樂呢一個念頭咯。同埋會唔會係個香港？香港係好狹窄噶嘛呢一方面。有呢個都佔好大嘅係啦，成分，如果你唔有好大嘅係喺香港成長，你喺歐洲嘅話，我諗你會諗得多啲咯，你肯去係諗或者敢去諗多啲咯。係，同埋我覺得係我覺得係要有人 push 嘅。咁我嗰陣時嗯咧缺少咗一個，我自己覺得啊，如果喺香港嘅話，缺少咗可能有一個老師，即係一嗯個好嘅老師去 push 我。可能如果 嗯 push 我嘅話，唔知雖然唔知依家條路係點樣樣啦，即係嗰陣時 push 嘅話，但係我覺得反而依家倒翻轉頭諗，就係我更加知道自己嗰個位置喺邊度，我嘅定嗯位同埋即係我將來我個目標，點解我要做音樂呢樣嘢，我擺得好清楚咯。嗯，所以你嘅目標而家係好清晰，就係要做一個演奏家咯，係咪啊？其實咧唔係嘅，唔係嘅我自己覺，OK。得係啦，我係想做一個可以影響到人嘅 musician，多嗯過我純粹做一個演奏家。嗯，點樣可以再具體化呢個 aspiration 咧？影響到人嘅 musician。就好似其實因為你玩音樂或者你唱歌，唔淨止彈琴、唱歌、玩其他樂器，其實佢都係傳遞緊一種嘅訊息。即嗯係音樂係一種 universal language 啦，我嗯可以咁講。咁所以唔淨係自我追求咯，而係如果你同時喺演奏嘅同時，你可以表達到自己嘅情緒，表達自己嘅情感，或者可以透過音樂去令到人哋了解多啲你，或者經驗產生共情或者共嗯鳴。其實呢樣嗯嘢，我覺得對而家呢個世界或者香港其實係一件好事，因為我係好想呢個世界有多啲愛啦，有多嗯啲嘅包容同埋支持。咁 which is music 係可以有呢一種嘅力量，嗯嗯係啊。咁所以我係好想做到去，即係我好想令即係加深多一層意義，而唔嗯係淨係喺一個 concert hall 入邊演奏或者純粹就係自我滿足咁樣。嗯，咁亦都係超越咗自己嘅一個狀態咯。呢個 self-transcendence 就係如果我哋 psychology 嘅 term 咧，就叫 self-transcendence，係一個bigger than yourself，跟住係一個 societal contribution，貢獻世界嘅一個目標嚟嘅噃。係啊，大係嘅，嘅喎，呢個係人生意義嚟嘅咯，呢個係大嘅咯因為喎。係啊，我想做一個手心向下嘅人，咩叫手心向下嘅人啊？我唔知喎。即係即係好似頭先你咁講，我好想俾嘢人，而唔係俾嘢俾自己。但係係啦，哦，我呢個 term 我第一次聽喎，真係係啊，咁呢手心樣嘢向先會下嘅人啊，我冇聽，即係係啦，從來冇聽過，真係 so sorry。OK，即係中意俾嘅，唔係淨係去係啦，收，嗯你想去 give 嘅。嗯咁喺 psychology 嘅 training 4年啦，training 啦，大學 training 4年，同對於你而家追求，當然啦，你有好 solid 嘅根基，你係演奏級嘅鋼琴人啦。psychology 嘅 training 咧，對於你去演奏鋼琴或者 music 有啲乜嘢幫到你嘅？嗯，我覺得如果用一個字去 conclude 就係個 mentality。嗯其實因為往往玩音樂嘅人或者真係讀音樂嘅人，其實都知嗯道
你喺練習嘅過程其實係好大，係可以有好大壓力，亦都係，可以即係要睇你點樣睇你嗰個嗯態度。咁譬如話，我喺呢一度，我有唔同嘅同學，咁好顯然易見就係心態呢樣嘢咧，或者你自己個心理狀態係點樣樣，就好影響你嘅 performance 嘅表現。嗯，因為其實彈琴或者彈其他樂器就係好似玩一種運動咁樣。係啊係啊係，咁你去到你表演嗰一刻，其實所有嘅 technique 都唔重要噶啦，或者嗯唔係話唔重要，因為你已經即係不斷每一日都 practice，你可能佔20%，係學何師傅話齋就係你心理狀態嗰就係佔80%。因為其實你咁如果你哋咁 skill 嘅人已經係 automatic 噶啦嘛，嗰啲 technique 上面嘅嘢，係嗯啊，係啊，咁如果你 mental breakdown 咗嘅話咧，咁其實就算你幾叻咧，你都即係未必有一嗯個好嘅 performance，同埋因為音樂呢樣嘢係自我追求，所嗯以你越自我追求咧，你會每一次嘅 performance 你都唔會滿足嘅，因為你嗯會聽到好多自己不足嘅嘢。但嗯係你點樣樣去接受你呢種不足咧？你點樣樣去學識放下你呢一次表演可能真係表現得唔好喎？咁嗯你就會你要不斷去 encourage 自己，或者你要同自己去和解，你要真係唔好點樣講咧？太過執即係唔好咁着於失執着。誤啦，係啊，係啦，同埋你要不斷去追求更加之高嘅 level 嘅時候，你要不斷 practice，你會好多自我嘅質疑出咗嚟，嗯好多 嗯 self doubt，超嗯多就係做唔做到㗎？我究竟嗯我應該做唔到㗎啦，或者我好驚啊，好各嗯方面好多天使與魔鬼嘅對話出咗嚟嘅，嗯，係咁，所因為以嗰刻。嗯。係你繼續講，你繼續講，嗰一刻你就要好你要嗰個 mentality，你要好清楚自己，譬如話我呢次表演，我個目標要點樣樣，我點解我要去彈琴，點解我要 pursue 呢一條路，即係好多 why 好多 why 去令自己每一日真係你要有目標感去做嘢，同埋係咯個心理狀態咯。係，我覺得呢個就係音樂或者係體育訓練俾一個人嘅最大價值啦。即係將你呢種級數，即係等於係競技體育嘅水平啦。即係如果用體育嘅去 compare 競技體育，即係你要追求巔峰表現啊嘛。咁而呢個巔峰表現，即係以你所講，即係好似你咁話齋，係好多時候都係心態或者臨場嘅一個發揮啊。有時候你可能好緊張，可能突然間空白晒咁啊個腦。咁嗰下咧，你真係會好多失誤啊！啲體育又係咁樣。咁亦都 positive 嗰邊就係俾人好多好享受嘅感覺咯，即係好多 flow 嘅 experience 啊！我諗唔係好多人會有呢啲經驗嘅，如果佢哋唔係頂尖嘅音樂家或者係頂尖藝術家或者頂尖運動員嘅話咧，其實 flow state 唔係咁容易揾到嘅喺我哋日常生活之中。係嘅，就係，算係我啦，我覺得唔係每一次 performance 我都係可以喺一個 嗯，low state 入邊嘅，係，即係好坦白講，有嗯時可能係 rehearse。我咁啱，我呢一次我做咗一個research study 啦，就係講緊 嗯，peak performance。係啊，係啊，係啦，因為正正就係我喺 rehearsal 或者啲 informal 嘅場地咧，我係容易特別進入心流呢個狀態多 informal，過嗯係啊。因為我哋 informal 即係你 out of concert 啦嗯嗯，concert hall 嗯係啊，反而你喺 concert hall 入邊咧，你可能係更加之唔自在，或者更加之冇入到嗯心流呢樣嘢咯。嗯嗯，通常我哋會係心流兩個 factor，一個係你嘅 skill，一個咧就係嗰個 task 嘅 difficulty。你個 嗯，skill 要夠高咧，再加埋個 difficulty 夠高得嚟，你嘅 skill 匹配到嘅話咧，就會進入心流噶啦。所以一定要係好叻嘅音樂家、運動員或者藝術家嗰啲咧，即係譬如話係畫畫啊嗰啲，先會容易進入心流喎。平常嘅人咧係好難嘅。例如你
做嘢咧，你去打文件啊係冇噶，唔會有心流嘅。gamer 都有心流嘅，打機嗰啲好叻嗰啲，即係同一樣嘅競技啊、藝術啊、運動咁樣。咁所以亦都係好 encourage 大家咧去 develop 一個容易讓你有心流嘅活動喺人生之中，因為你會 enjoy 到好多嘢。我自己我諗我都唔係可能冇乜機會有心流嘅狀態出現，即係平時生活之中。即係譬如我聽NBA 球員咧，佢哋一入松，佢哋叫入松咧，佢哋覺得個籃框咧好似海咁大，點樣射都入，即係進入咗忘我境界咯。係咪就係好似你哋嗰個 performance 咁樣？係啊，basically 係exactly 就係咁咯，係啦，係好爽啦，係好爽嘅。係啦，好爽啦。咁我想問咧，我有興趣知你而家嗰個 Master of Music Performance 咧，係一定係招收一啲本身超勁嘅人噶啦，同埋要有 interview 啦，係咪？係嘅，你話係咪超勁超勁？咁點樣定義超勁呢樣嘢咧？其實外國咧係唔睇 即係唔睇你考咗幾多級嗯啊，嗯嗯嗯呢樣嘢完全唔睇。其實佢真係睇你嘅 potential 啦，睇你嗯嘅 musicality 啦，嗯嗯，你究竟對音樂有冇 passion 呢樣嘢？其實佢哋好睇重。但係 at least 都要有一個好純熟嘅 skill 先嘅，呢個 foundation。即係佢係嘅，係嘅，唔會請，佢唔會俾我入去噶係嘅。嘛，我唔識彈琴噶嘛，係咯，係嘅，即係你 basically 都要，即係你都要 有翻咁上下叻，advance 嘅 level，係啦，有翻咁上下叻啦。咁佢課程內容係理論加實踐並重噶咯喎，應該。係嘅，都幾 intense 嘅，我自己覺得係啦，嗯因為你要有 research studies，跟住加上你要開 recital，即係音樂會啦，嗯，係啦，咁呢樣嘢我覺得又好玩喎，對於我嚟講。你晒嗰個 background 就對 research 嗰啲就好有着數啦，係嘅，所梗係啦，係咯，以係嘅，所以我係好中意研究一啲即係或者睇唔同嘅 music psychology 嘅書嘅。咁啱我嗯喺呢一度咧，我都即係去 sit in 咗一啲 music side 嘅 course 啊，或者嗯human flourishing 嘅 course，咁我就好嗯嗯中意拎 up 埋一齊。嗯，咁你有咩你之前做嗰個 research 有啲咩可以分享嘅 content？哦，之前嗰個其實我係誒做呢一個 rehearsal 同埋真正嘅 concert performance，咁其實佢哋嘅 peak season 咧，peak performance 咧都嗯會唔同，係啦，嗯或者尤其是喺 concert 就好容易會有一啲 mistake 你平時冇嘅，或者你練嗯習冇嘅，反而你喺 rehearsal 咧，你好容易咧就會更加之 enjoy 或者更加之你表演係更加之 smooth 嘅。咁嗯啊，concert 就會打8折啦，係啊，嗯咁我就因為我自己都會係咁嘅，嗯就因為就係正正我係一個咁嘅人，咁我就係即係我係知道咁樣嘅狀況，咁所以我就好想研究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進步咧，喺呢一方嗯面嗯點樣可以唔再 panic 咧，因為每一次上台都會 panic，嗯咁啊之後誒。總之就係好多時都可能係一個唔係好 enjoy 嘅狀態咁樣，咁啊，其實我都好簡單去講咗一啲 psychological stage，詳細我要嗯，攞翻份文出嚟咧，我係先係係，即係先可以你都有講到。好多體會啦，喺呢個你平時啲功課嗰度，對於巔峰表現係乜嘢？嗯咁啊，亦都有researchers 係專門做 peak performance 嘅，咁啊，我亦都嗯睇過一本科普書咧，係一啲 professor 寫嘅，啲關於 peak performance，咁都好有趣，亦都對一個人咧好多體驗，尤其好多 implications，尤其係對一個人嘅成敗得失啊嗰啲嘢，去睇到好嗯多。嗱，咁最尾咧，想你去分享一啲 message 咧，俾我哋嘅觀眾去了解下咧。嗱，你係由一個 psychology 嘅 background 咧，就慢慢
知道自己想做啲咩啦，跟住再好勇敢咁樣去踏上一條咁樣嘅 pathway，即係 music performance 係一個 impactful 嘅 musician，其實好冷門嘅喎呢一個pathway。而家你喺英國讀書啦，如果你第時候翻返嚟香港嘅話咧，你可以同人講做呢啲嘢咧，個個都會同你講同一樣嘢，哇點揾錢啊，揾唔到錢啊咁樣啊，係咪？有啲咩嘢去支持你係去繼續去保持呢個勇氣去追尋呢個夢想嘅咧？嗯，我覺得我哋年輕嘅呢一代咧，的確係要有夢想嘅。咁但係呢個嗯夢想咧係要係可行嘅，即係你要相信你自己做到。咁點解我呢條路，即係我揀呢條路，其實我都係畢咗業2年，咁我先再決定再去讀 master，係因為誒。亦都我都經歷過唔同嘅冷水啊，或者一啲嘅質疑啊，但嗯係其實最終你都真係，如果你自己覺得你真係好想、好想、好想、好想去做，而你知道自己做到嘅，咁其實我哋年輕，我哋係有我哋係有呢一個嘅時間，所以我哋更加之要去珍惜呢一段我哋可以去拼搏呢一嗯個 moment。咁其他人，我覺得其他人嘅質疑或者覺得揾唔揾到錢，誒其實好老土咁講，我唔 care 嘅，因嗯為我知道自己我嗰個定位喺邊度，我個目標喺邊度，同埋誒你要相信自己做到咯，即係一定要嗯相信自己呢樣嘢係好緊要啊，我覺得嗯。係啦，其實我成日都會相信一樣嘢咧，就係而家後生一輩咧，就唔好話你哋一輩，我哋呢一輩都係嘅，即係一個唔係好容易出頭嘅一個年代嚟噶啦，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嘅父母或者阿爺阿嫲嗰代人啊，即係我哋唔係一代好容易出頭嘅年代嘅人嚟噶嘛，咁所以更加係要堅持自己嘅一啲 passion 或者固執一啲，就唔好隨波逐流啊。即係當你係隨波逐流，唔理自己中意啲乜嘢，淨係去諗緊社會中意你做啲咩嘅話咧，咁你都好難會成功嘅。其實講真，即係我相係信放諸世界咧，最叻嗰扎或者你覺得佢最成功嗰扎人咧，全部都係有啲固執嘅人嚟嘅，或者有啲自我嘅人咯，即係知道自己想做乜，跟住就繼續去行咯。就唔係係去聽人哋講咯，唔係話全部聽晒人哋講咁樣咯。係嘅，係啊，尤其咁所以是係。係啦，尤其是係咩咧？尤其是喺香港呢一個嘅社會入邊，的確而家呢個年代係比較多機會，但係你點樣樣去把握呢啲機會咧？就係、即係你點樣唔好俾呢個即係其他可能負面嘅事情去影響。其實就係真係要好知道自己個 why，點解嗯你要做呢樣嘢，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即係嗯因為好多時往往都係嚟自於一個 why，所以嗯，去 push 到或者去啟動到你去做呢樣係啦，嘢。一個為什麼？點嗯，解你要做呢樣嘢？點解你要中意呢樣嘢？點解你唔中意？點解你中意？全部都要理解清楚。所以全部都係歸根究底，就係你理唔理解自己。你要理解自己咧，你就有夢想；唔理解自己咧，就冇夢想啦。咁樣。咁最後咧，有冇啲咩寄語俾我哋嘅聽眾咧，Janet？我覺得咧，如果有自己想做嘅嘢，或者就算你譬如話我做音樂啦，咁我相信好多人都好中意音樂嘅。嗯咁我覺得，如果音樂係可以一個工具，可以令到你放鬆啊，或者培養到你一種興趣啊，咁就即管去 enjoy 你嘅 music 咯。咁就同埋要相信自己，即係可以做到嘅嘢，同埋要有夢想咯。相信自己同埋要有夢想啦，就係最重要嘅嘢啦。相信自己，要有夢想。今日咧，我哋好多謝 Janet 接受我哋嘅 podcast 嘅訪問啦。Janet 咧會話俾你聽有啲 messages 嘅喺我哋嘅 post 嗰度。
有咩需要揾 Janet 關於呢啲咩 music performance 啊或者 music 嘅嘢都可以揾佢。嗱，今日我哋好多謝 Janet 接受我哋訪問，我哋下期再見，拜拜。Janet 同大家講下拜拜嘛。拜拜。係啦，好啦，拜拜。